嗱，咁最後咧就同大家講下，我哋成個模式可以點賺錢啦。嗱，咁首先講店主啦，咁店主咧其實花咗360蚊一年，一日唔到1蚊雞咧，咁佢唔係一個加盟費嚟嘅喎。原來佢亦都首先已經攞翻價值360蚊嘅一個店主禮包，裡面咧就有我哋一啲產品嘅送翻俾佢。咁而只要佢透過分享一路去做銷售呢，佢所得嘅利潤呢，就係我哋每件貨品，而我哋係每賺1蚊呢，我哋都俾4毫子呢一個店主嘅，即係話40%嘅利潤返傭。咁而且呢，店主除咗幫我哋推我哋嘅貨品出去，透過分享用微信 ，OK 咁除此之外呢，佢亦都可以介紹其他嘅朋友都同我哋做店主嘅。咁介紹其他嘅朋友呢，店主呢係可以攞到40蚊嘅購物現金券，同埋以後呢一個店主佢介紹翻嚟嘅店主，每一個月佢賺取幾多利潤都好啦，都公司我哋德家會額外俾多10% 嘅利潤返傭佢。咁係咪會好賺錢啊？嗱，咁當然啦，有唔同類型嘅人士會加入呢個店主嘅，唔好以為淨係做微商啊，或者想做賺錢做生意先加入喎。咁其實亦都有啲自用型嘅店主嘅喎，呢啲人呢唔想發圈，唔想銷售因為驚怕醜啊嘛，係咪？但係佢一睇見我哋個 Seven More 裏邊所有嘅貨品，其實日常衣食住行都有嘅。甚至乎奢侈品，咁佢只係花360蚊，就等於當係辦一張會員卡，咁就攞到佢好多名牌嘅最高返傭喎，亦都日常嘅用品都可以慳到。咁我哋粗略估計呢，如果佢常用我哋呢個 Seven More 嘅呢，咁講緊一年要慳3到5千蚊，一啲都唔難咯。咁另外咧就當然啦，就會有分零售型嘅店主啦，同埋創業型嘅店主嘅，即係睇你想大做定小做啦，係咪？如果係大做啲嘅話咧，咁除咗做店主之外咧，我哋當然啦，仲會有一個叫做代理商嘅模式，而我哋係分3級嘅。嗱，咁代理商有咩福利呢？首先當然啦，佢就同步享受咗店主嘅福利，即係店主應有嘅福利佢都有咁但係呢，額外呢，仲可以透過一路做大呢，做埋經理。咁經理有嘅福利呢，就係話店主同埋代理嘅福利之餘，佢仲可以成為我哋德家終身聯盟供應商嚟嘅。好啦，咁點樣做代理啊？嗱，好簡單嘅啫，我哋分3個級別。V1 呢就係2000蚊，我哋叫小代理啦。V2 呢就10000蚊，就係我哋叫中代理啦。咁 V3 呢就係30000蚊，咁係我哋嘅最高級別嘅叫大代理啦。咁其實每2000蚊、10000蚊或者30000蚊呢，都唔係淨係俾咗錢，淨係攞嚟加盟嘅。咁佢都會獲得翻我哋等值嘅，我哋自家品牌德家，我哋頭先講緊嘅嗰隻叫 D Air 嘅智能香薰機，同埋我哋 Bless 呢個品牌嘅高端精油嘅好啦，咁代理其實有咩福利呢？嗱，首先我哋講啦，如果代理呢走去推薦人哋入嚟做店主呢，咁就同你自己做店主去推店主呢，就已經有好大分別嘅福利咯喎。嗱，第一頭先我哋講啦，如果係店主推店主嘅話呢，佢只係得40蚊嘅購物券嚟噶嘛，代用券嚟噶嘛。咁但係呢，我哋嘅 V1 代理，即係話2000蚊嘅代理呢，已經可以攞到推一間店，已經可以攞到50蚊50蚊嘅現金 ，OK， 即係等於出糧俾你。而點解有人要做 V3 代理呢？原來 V3 代理呢，一個360蚊一年嘅店主呢，我哋可以拆到150蚊嘅。咁而且呢個係每年都收嘅，除非佢停止唔再續 ，OK， 否則之話呢，我哋係收嘅 ，OK。咁而且呢，亦都呢，頭先講緊店主推店主呢，就只有佢自己直推嘅店主，佢先享受到對方10% 嘅利潤分成。咁但係呢，如果我哋係代理嘅話呢，V3 嘅代理尤其是每一間店
唔係自己直推嘅都有150蚊嚇。咁你諗下，你原來揾咗10間翻嚟嘅啫，但係嗰10間不斷又揾10間，一人揾10間難唔難啊？360蚊嘅微店代理係咪？咁已經係無限代，我哋都有150蚊之餘呢，仲有呢，佢哋所有成棵樹，我哋每一個店主佢嘅利潤，我哋都抽取10%嘅。咁大家覺唔覺得呢條數好襟計啊？嗱，咁我哋呢度就有個例子啦，例如以假以時日一年之後你10複製，咁唔難達到1萬家店啦，係咪？咁首先第一個收入就係話推薦店嗰個150蚊嘅獎金，1萬間我哋係咪等於150萬一年啊？咁而另外呢，因為收10% 利潤分成啊嘛，我哋假設1萬間嘅店呢，平均每一間一年只係佢哋自己賺到2000蚊啫。咁我哋將1萬乘以2000，再乘翻10% 呢，咁最低每年嘅利潤分成都有200萬。如是者，我哋一個唔覺意一年賺多350萬，好唔好呢？